如果咧平時大家有睇開我嘅開箱片嘅話咧，都會留意到我其實唔係好戴錶嘅，但其實我有買嘅喎。咁但係點解我唔戴呢？尤其是咧夏天嘅時候咧，如果你戴錶咧會黐住隻手咧，成日出汗，好熱啊嘛。同埋咧你出完汗咧個錶帶又濕晒，好麻煩啦。所以咧我就好少戴錶，反而咧會戴啲咁嘅首飾啊、手鐲啊、戒指啊呢啲咁樣，起碼唔會搭住你啲皮膚就冇咁熱啦。戒指熱極都有個譜啊嘛。我一直咧都有諗，如果出一隻戒指錶就好啦，啱啱好你擺喺隻手指上邊，又唔會好熱，又有一睇時間喎，幾正！而家咧就推出咗呢一款 Casio 嘅戒指錶，我覺得咧非常過癮，咁我就入手咗啦。咁我覺得值得介紹俾大家留意下嘅。如果想支持下我，介紹更多鞋款衫褲褲俾大家，可以加入會員支持下。我哋陸續揾緊合作單位，提供會員專屬折扣，仲會不定期送鞋送衫添。Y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自拍好啊，又嚟講啲無謂嘢啦，又唔係講衫，唔係講鞋，今日咧係講錶啊，冇錯。今次咧就係講一款咧係 Casio 慶祝50週年推出嘅一款戒指錶啊。咁啊 Casio 都唔使我多介紹啦，都好多年歷史啦。咁佢最為人記得當然就係 G-Shock 嘅系列啦。1983年就推出第一款 G-Shock，到而家已經係40幾年歷史啦。咁咧，今次50週年咧就推出咗一款我覺得好過癮嘅錶款。其實咧佢唔止係錶，仲有一款戒指嚟嘅，冇錯。咁啊好得意啊！正如頭先我所講啦，我平時少戴錶嘅原因，因為我覺得好熱啊，比較麻煩啊。咁啊，我平時翻到去 office 嗰啲咧，其實都會做嘢咧，我會除晒啲首飾啊、錶嗰啲咁樣。咁呢隻咧有趣嘅地方就係佢一個戒指，係啦，佢係喐得嘅。其實呢啲咁樣嘅設計咧，好耐以前已經有啊，但係咧好多時咧推出嘅時候咧，都係一隻戒指啦、錶嘅樣啦，但係其實咧佢冇 function 嘅。呢一隻咧係真係確確實實係隻 G-Shock 咁樣嘅 function。啊，當然佢唔防震㗎。咁啊，佢係有時間睇啦，有 alarm 啦，有啲兩個時區嘅時間啦，仲有計時添。我覺得非常之有趣啊！咁啊，佢又擺咗喺隻咁細嘅錶上邊啊，戒指上邊，幾過癮嘅。好啦，呢一隻咧 Casio 50週年嘅戒指錶到底咩料呢？佢嘅型號咧就係 Casio CRW001啊。咁咧就係其實致敬翻呢1983年推出嘅 Casio DW5000C。咁你見到個外形咧，其實同嗰個錶款咧係有啲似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佢係一個縮細嘅版本啊，非常之有趣。不如近睇下佢係點樣噶啦。好啦，嚟睇下呢隻錶係點鬼樣嘅先。嗱，個 packing 咧就係一個黑色一個紙盒咁樣啦，冇錯，係啦。咁啊有啲金色嘅 logo 咁樣，感覺都幾 decent，幾靚仔嘅。揭開睇下先啦。好，睇下有啲咩先。嗱，有一個牌啊，係啦，咁樣嘅，係啦，冇乜用。另外就有啲咁嘅說明書啦，中意睇說明書就可以知佢點樣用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基本上佢嘅 function 咧，同普通 G-Shock 咧就差唔多嘅。咁如果有用開 G-Shock 啊或者 Casio 錶嘅朋友咧，就基本上都知佢點用啊。另外有個塵袋仔啦，係啦，咁啊你除咗出嚟嘅時候就冇咁容易刮翻個錶啦，幾好，唔錯，都係黑色袋仔加個金色嘅 Casio logo 咁樣。另外呢個啦就係呢幾個白色嘅膠托，係啦，有乜鬼用咧？就係攝落去隻戒指度，就令佢個 size 可以改變啦。咁一陣間可以示範俾你睇。其實佢有4個嘅，有2個 size 啦，每個 size 有2個啦。咁有其中一個我已經擺咗上去隻戒指錶上面噶啦，一陣間可以示範俾大家睇下。好，拎呢個出嚟啦。呢個咧真係成個戒指盒咁樣嘅，咁啊個設計咧都幾 grand 嘅。咁啊佢係一個全黑色瓦面嘅盒仔啦，咁你會見到咧露咗少少金色呢啲，哎呀幾高級。咁加上一個金色嘅 Casio logo 啦。好，開啦，佢真係好靚仔喎，一隻戒指咁樣咧擺喺一個戒指盒入邊啦，唔錯。我有個紙托拎走佢先。
好啦，個盒就咁噶啦。好啦，嚟近睇下呢隻錶嘅設計先。嗱，呢隻錶咧乍眼望咧真係好似一隻傳統嘅 G-Shock 咁嘅樣啊，係啦，連側邊呢個錶帶咧個設計都幾似嘅，好靚仔嘅。咁咧，但係只不過咧，佢係平時 Casio G-Shock 咧嘅1/10咁大嘅啫。咁咧，佢呢個打橫就係19mm，高度咧就係20mm。咁啊，拍埋佢平時其他戒指度咧，大概就係咁嘅 feel 噶啦。係啊，同平時戒指差唔多嘅啫，幾有趣。但係咧，佢有得睇時間啊。好，咁啊，戴翻上呢隻度先，除咗呢隻啦，費事整花佢啊。因為咧，佢側邊咧呢一個咧，我覺得都幾容易花嘅。如果大家唔介意啊，當然冇所謂啦。但係我想啊，暫時就 keep 得佢靚靚仔仔啦。好啦，另外呢個戒指個內徑係幾多咧？咁佢就係20mm嘅。咁如果你戴咗呢個嘢咧，就可以變做19啦，或者18啦。佢有兩個 size 俾你選擇嘅。咁你就咁黐上去呢個位置，係啦，棘住側邊咧，呢度有幾個窿嘅。咁你拍翻埋去咧，係啦，咁就穩陣噶啦。咁你就可以咧擺喺唔同嘅手指上面試下個 size 啦。戴上去就係咁嘅 feel 噶啦。咁另外可以留意翻啦，呢個錶面黑色嘅部分咧，上面其實有啲格仔紋嘅。咁如果大家熟 G-Shock 嘅話咧，有啲 classic 嘅款式咧，呢個錶面都係有啲黑色嘅格仔紋嘅。咁呢個就係致敬翻嗰個嘅系列啦。另外呢度上下咧呢個部分咧係做一個拉絲嘅一個效果啦。咁啊少少牙面嘅感覺，而左右兩邊咧就係令面嘅。咁啊都幾 detail 幾細緻喎。好啦，呢隻錶咧其實有3粒掣嘅，左邊呢度2粒啦，右下角呢度1粒啦。咁有咩用咧？嗱，右下角呢個咧就係一個燈掣嚟嘅，你會見到左上角呢度有盞燈嘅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不過因為而家咧室內開咗燈咧就唔係好覺眼嘅，所以咧就少少 function 啦、過癮啦。但係其實你話係咪好有用咧？又唔係話好有用嘅。夜晚應該會好啲嘅。好啦，另外咧左邊呢度係2粒掣啦，咁可以咧係俾你調校呢隻錶用嘅。咁啊，平時咧你校好晒隻錶之後咧，右手邊粒掣咧就係調校咧呢隻錶嘅模式，係啦。咁啊，第一個模式咧就係見到而家嘅時間啦，12:28，係啦。咁啊啲字比較細啲嘅。另外撳一撳就係日期啦，8月24號星期日。再撳一下就係呢個咧，又係一個鬧鐘嚟嘅。但係呢個鬧鐘嘅有趣嘅地方咧，呢隻錶係唔會響嘅，佢只會閃燈嘅啫。係啦，因為我估呢隻錶咧個設計咧真係太細啦，應該裝唔到個喇叭喺上邊，咁所以咧佢只會閃下閃下閃下咁。頭先你見到盞燈係啦，佢就會不停閃噶啦，咁咧就騷擾唔到人啦。咁但係你問我係咪好有用咧？應該都冇乜提示作用噶啦，係啦，好玩咯，純粹。咁啊再撳下呢個模式掣，係啦，呢個咧就係第2個時間啦。你可以設定咧，譬如你去咗旅行嘅話咧，就設定翻可能係日本嘅時間，咁你自己調校翻當地嘅時間就 OK 啦。再撳多下，呢個咧就係一個 stopwatch，冇錯。咁咧你只要撳翻右上角呢個掣，係啦，佢就會計時噶啦。再撳一下咧就停啦。咦，撳唔到點？太細粒啦個掣，嘿，停咗。hold 住佢就會 reset 噶啦，變翻咗00。就係咁樣噶啦 ，function 喺晒度，再撳多下咧，就變翻而家嘅時間啦。係啦，咁你問我咧，佢個 function 係咪話超有用咧？我相信咧，而家大家都拎住個電話出街噶啦，咁嗰啲 function 咧都有晒噶啦。你話咧要喺呢隻錶上面用呢啲 function 咧，我諗純粹得過癮咯，你又唔會點撳噶啦。咁咪當係一個裝飾，或者你方便嘅時候望一望個時間，其實都幾好。就係咁啦。嗱，平時嗰啲 G-Shock 咧就防水嘅，咁呢隻戒指錶又防唔防水咧？官方話係 OK 嘅嚇。喂，水啊喂！嗱冇嘢嘅，咁啊當然啦，唔可以拎去潛水啦，但係普通洗下手啊、出下汗啊、落雨係冇問題嘅。喂，呢一隻戒指錶其實上年咧已經推出㗎啦，啱啱第一次推出嘅時候咧係需要抽籤嘅，但係因為咧佢係限量啦，好多人咧都抽唔中啊。咁去到第2次再抽籤，其實咧都係好限量，一樣咧好多人係抽唔到。咁當然我都抽唔到啦。咁我之後咧就喺 Husky Sneaker 度入手嘅。
咁呢一款錶咧就千零蚊，我覺得咧都 OK， 係啦，當一個 accessories 咁樣戴下咧，其實都唔錯啊。咁啊，見仁見智啦，有啲人會覺得喂，千幾蚊買隻戒指會唔會太貴啊？OK 啦，你買隻錶仲有 function 啊，唔錯，幾靚。咁我覺得咧都幾特別嘅，我嚟襯下唔同類型嘅衫咧都幾好。Good， 好。如果中意呢類型嘅開箱片嘅話咧，就記得加入埋會員支持下啦。我哋咧就揾咗好多唔同嘅商戶啊，提供好多優惠俾我哋嘅會員嘅。有陣時咧仲有機會會送鞋送衫俾大家添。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。今日隔離個小鈴鐺啊！如果我有新嘅開箱片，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。如果想大大支持下嘅話咧，呢度有 PayMe， 嗰度有 Super Fans， 自己加佢啦。記得話埋俾個 friend 聽，今日自拍號唔係開箱鞋同埋衫。開上一隻戒指錶啊！好，係咁先，下次見啦，拜。